Hello，welcome back。咁啊，大家見到咧，我哋今日台面有噴火龍喺度啊，都知我哋今日又係開呢個 M2 嘅噴火龍盒啦。咁今日咧唔係開一盒，亦都唔係開兩盒，係開三盒。冇錯，咁啊，我哋之前試過開三盒嘅噴火龍嘅兩盒嘅噴火龍日文版都開唔到一隻噴火龍，咁今次我哋直接開三盒啦。咁啊，目標都係一定要追到咩啊？一隻 SAR 或者 MUR， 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即刻開始啦噃。第一盒 OK， 時間關係，我哋第一沓卡已經拎咗出嚟啦。第一盒卡 SAR MUR 噴火龍嚟啦。我驚我一分開攞咩嚟㗎？哎呀，第一盒第一包咋就出咗 SAR 啦，唉，點啊？呢一盒係咪唔開啦？我哋點算啊？加上我哋已經有啦。呢張卡咧，我哋喺香港即係都大家都知道興玩一個叫做 AR 抽啊。我哋有一次去咧都係中咗呢張鯊魚。咁啊，第一張呢 SAR， SAR 都出埋啦。耶！呢張道具嘅唔知咩龍啊，唔知咩嚟嘅呢個。呢一盒唔使開，我已經開晒。好，噴火龍 EX， 好啦，呢個係我哋第一個 good start 啊。我呢個係我哋第二張嘅噴火龍 EX。之前係中文版，好擺喺度遮住張 SAR 先。好，最後一張。多咗一張。五張 EX 喎。五張 EX 算唔算爆配啊？一、二、三、四、五張。好，咁啊，第一盒開完啦。五張 EX 啊，五張 double 嘅，有張 SAR 啦。咁啊，好開始啦，算做，雖然唔係噴火龍。第二盒 ，OK， 第二盒卡開完啦，開咗出嚟啦，正式開始啦。開 SAR， 克拉克羅斯 SAR。好啦，呢盒卡我哋又宣告失敗呢盒克拉克羅斯。兩盒都係咁嘅，第一包雖然呢張我哋冇，但係我哋唔係好想要佢，其實就 OK， 繼續唔好氣餒，可能有驚喜咧。好，雷電安嘅 AR。好，第二盒完成。咁啊，得到嘅只係呢張克拉克羅斯嘅 SAR。第三盒，相信奇蹟嘅出現。好，第一張 EX。好開心啊！真係。唔緊要，double 嘅呢啲冇乜所謂。非靜止畫面。呢個就係點啊？雖然佢都係一張 SAR， 不過唔係我哋要嘅 SAR。長套椅嘅 SAR。好開心啊！真係好開心。好啦，我哋都唔知叫好定唔好，三盒開咗兩張 SAR， 但係兩張都唔係好關事嘅 SAR。我寧願要一張 SR 嘅噴火龍。我估啊，呢張叫咩啊？OK， 咁啊完結啦！今次追隨噴火龍之旅又再次失敗告終啊！咁啊三盒出咗兩張 SAR， 但係就唔係好想要，同埋呢張克拉克羅斯 SR。噴火龍啦，噴火龍 EX 有一張啦，叫做都幾難出啊呢張，不過我哋都三盒有一張。今日去到呢度啦，好冇？咁我哋有機會再同大家繼續一齊開卡，係咁先，拜拜。拜拜，我好開心啊！